生活喺卡瓦喬年代1601年出世，你之前嗰扎人就係 High Renaissance 嘅全部 master， 你點贏佢？你力量贏唔到米開朗基羅，優雅贏唔到 Raphael， 數學天才贏唔到達文西，寫生贏唔到 Titian。大家好，歡迎嚟馬西。今日想講嘅係細聲講明話英國國家畫廊。好，呢個係新嘅 series 嚟嘅。12月咧去咗英國，咁就行走咗幾個大嘅館啦。咁裏邊咧就喺名畫面前咧即時回應講翻我嘅感覺出嚟。咁我會將每條片斬10分鐘咁樣，大家可以喺 YouTube 嗰度有字幕嗰度睇到啦。如果想 detail 啲咧，就去我個直播嗰度睇，好冇？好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跟住嚟到卡瓦喬啦，咁啊，2張18演嚟先。好感觸良多啊！睇張畫，我第一次睇係我中3，咁就係講耶穌復生之後就去個旅館啦。以前嗰啲佢哋乜鬼門徒嗰啲唔記得佢啦，所以佢向嗰個食物祝禱咯。祝禱嗰下咧，就佢哋知道佢係耶穌。你睇到耶穌個頭係冇嗰個希路，冇嗰個光圈，但係卡瓦喬又用咗嗰個隔離嗰個侍應嚟㗎。個大頂帽嗰個侍應嗰個 shadow 就係佢耶穌頭上嘅光圈，好 detail。我哋睇下佢嗰個，你睇下嗰個籃咧，就係當 still life 咁畫嘅。佢畫呢個籃咧，唔 suppose 咧去到咁 detail，應該係耶穌先係。但佢照抽，佢根本當still life咁畫，一半突出嚟咧，就係話等你呢個位係我哋嘅位嚟嘅，等你鬥一鬥嗰個嘢。手嘅 perspective 插出嚟咯，手踭插出嚟咯，全部都係想將你拉入去。簡單嚟講就係 3D 效果。卡瓦喬嘅畫咧係好得意，佢係創新啦。我成日都喺度諗，當你生活喺卡瓦喬年代1601年出世，你之前嗰扎人就係 High Renaissance 嘅全部 master， 你點贏佢？你力量贏唔到米開朗基羅，優雅贏唔到 Raphael， 數學天才贏唔到達文西，寫生贏唔到 Titian， 仲有位下用光暗，冇人用過咁嘅光暗，我用咗之後，成個巴洛克就因為佢光暗而改變。即係我哋呢啲平民望到天才就只可以仰望，所以點可以講句話？寫實畫淨係畫出嚟嗰啲嘢就影咗上去得咧？講出嚟呢啲人就係知識比較沒有咯，都係食翻炸雞算啦。卡瓦喬咧，啱啱睇到個 point 好得意，佢話呢個我唔知係咪聖 Peter 啦，隻手好大隻嘅其實。因為佢其實喺耶穌個膊頭後邊或者並排，耶穌嘅手係咁喎，佢大過耶穌隻手好多，所以可能佢將佢放大咗嚟加強個力度。呢啲都係睇圖唔係好知，見到真就有啲感覺啦。仲有佢個 still life 嘅精緻程度，我自己對佢嘅感覺好奇怪，佢其實唔係好見不足嘅，好翻嘅，摸得好滑，但係好有力量。佢就嗰個elbow 穿窿啦，即係佢窮人嗰啲樣。佢穿圖呢張畫咧，就抄卡瓦喬嗰張嘅，就耶穌咧復生之後咧，就我哋埋少少再住，就翻去啲門徒唔認得，跟住佢就話：我咪俾羅馬人插到嗰個色馬啦，即係嗰個聖傷咯。你望下，咁個構圖咧又係抄嘅，個故事有喺聖經咯。但係其實以前嘅 master 最勁就係個神情咯，個耶穌嗰種寬恕，嗰種喂，你唔係唔認唔到我啊？喂，我令自己打飽幫你班友仔贖罪喎，嗰種即係好高嗰種 wisdom， 但係佢又理解你係人啊嘛。喂，我自己都係半個人啊嘛，我都知你感覺，而
佢門徒係移民嘅。你睇下個神情，即係唔講油畫不足啦 ，painterly 大力啲啦，好睇嘅。畫畫最難就係啦，你點表達移民嘅神情咯？點表達？兩種皮膚嘅顏色完全唔同。喺而家 iPhone 睇到就嗰、個門徒隻手應該粗啲，應該呢啲就現場啦，大家嚟睇。啊，最難就係呢個神情咯，真係唔係貼隻招喺牆度可以做到。其實西洋藝術就係人民文化嘅精華咯，就係智慧嘅精華咯。跟住我哋又嚟到Greco Velázquez 西班牙呢個房我最中意嘅好重嘅筆觸，你睇下佢嗰啲筆觸嘅用法咧，好見筆觸，好含。佢得意嘅，佢畫嘅嘢咧係飽飽滿滿同含有好多力量嘅。你睇下佢隻腳，係嘛？當然個 iPhone 拍就冇現場睇，有個神情係好有趣。我哋頭先啱啱睇完卡瓦喬嗰張咧，其實 Velázquez 同佢係同嘢嚟㗎，即係1599年就 Velázquez 出世，卡瓦喬就1601，一樣就 still life， 然後有個遮，你睇兩個畫法有咩唔同 ？iPhone 咧好衰，佢將暗咧推光咗，好呢啲就係初頭啦。呢張畫就係18年咯，佢19歲嗰時畫咯。就係好審慎啊，畫得，但係其實已經畫得好好。大部分畫家就係後生畫得審慎，老咗就放，因為佢知道唔使用咁多筆觸都可以表達到嗰啲嘢，一扮一挨。呢個故事講耶穌嚟探親，洗腳定乜鬼？咁就有兩個家姐，兩姊妹，一個家姐又話要去同耶穌洗腳，一個就唔鬼洗腳。咁咧 suppose 咧係聖經中題材 suppose 耶穌先係主角，但係好明顯靠一種咧就係將條魚係主角嚟擺啦。所以咧好得意就係好多畫家同一個故事咧，佢有唔同 interpretation。呢啲魚好得意啊，好細緻好簡約啲蒜頭細張嘅張，唔大張咯。OK， 跟住又隔離有第二張都係Velázquez，我冇睇過。我睇就少啲咯，即係佢話係有種樸實嘅我會話好西班牙嘅呢啲畫法。OK， 好呢張咁就咁嘅距離睇，將成個馬嘅放大咗去成個度，咁同埋嗰個肌肉其實佢加強咗個比例咧，相對比隻馬咧冇濕嗰隻咁成身，但係其實藝術創作就係咁，非常好睇。嚟緊睇到呢度最重要嘅一張好識你唱嘅鏡中嗰位納斯就 Velázquez， 其實非常大張，我坐喺度講，咁就啱啱咧，我個朋友張永軒咧就話有啲浮，但係咧實際上係會有啲咁嘅感覺。佢其實係好 painter 嘅筆觸，再過少少有浮嘅，我覺得你係浮嘅。咁呢張非常靚嘅一個女人嘅裸體，非常 painter 嘅筆觸。我自己就拜，因為自己學嗰套都 painter 嘅傾向多啲，就見筆觸先至好睇啦。其實你成張咁遠睇咧，佢真畫有啲似1:1啦，似有個鬼火咁大咁都瞓咗喺度，個 curve 好舒服，啲油畫好乾淨。painter 嘅筆觸即係大筆啲嘅筆觸咧，就係個身都有啦，但係相對地就係嗰啲布多啲，個身就唔係咁多，身唔係咁多，好舒服。我哋慢啲睇就知。
個身基本上唔明顯不足，pat pat 腳變得好舒服，個手收埋，好複雜嘅色嘅，呢啲筆你又唔知點抄，跟住鬆咗嗰個樣，然後個塊布非常乾淨。仲有戰士仔。大家好，歡迎屯馬西。今日想講嘅係 Google Meet 繪畫工作坊灰紙掃描啊！好，太耐冇教灰紙掃描啦。OK， 我哋又開翻灰紙掃描班。今次嘅主題係動物。咁我哋睇一睇嗰個日期、上課時間先。基本上佢係一個圓柱體啦，咁就呢度有嚿肌肉，咁你最主要你做咗呢個先，即係呢個位按咗佢先。咁你見我翻嚟覆去排線啦、推啦，係嘛？腰咧佢即係大隻佬咧，佢呢度有一嚿肌肉，然後咧 pat pat 嗰度有一嚿，咁注意就係光暗光暗。好，我都唔記得幾耐冇再教翻灰紙掃描呢個最傳統歐洲嘅畫掃描方法啦。我諗可能有成年啦，咁就遵眾要求，我又再次教翻啦。今次嘅主題呢，我哋就係用動物做主題啊，希望有少少唔同嘅新意俾有學過嘅朋友。咁我又係會由零開始教嘅，所以其實唔使擔心。係唔需要有任何掃描底子嘅。如果之前上我班呢，就會容易啲上手，但係我會當大家新手咁樣去教嘅。咁我哋有6堂嘅課程，又係一如以往啦，2堂1張畫，咁所以前後有3張畫我哋會完成嘅。好，我哋第一章嚟到呢，我就係啱啱我去咗英國倫敦睇畫啦，我就睇到好多張達文西嘅手稿，其中包括埋呢一張就係貓咪嘅掃描。咁我哋嘅灰紙掃描呢，我講少少俾大家睇下係點樣畫啦。基本上係用一個啡色或者係中間灰色嘅底子，然後呢，我哋會係光嘅地方會加啲白筆，然後深色嘅地方會加啲深色嘅筆，咁可以係粉彩啊、木顏色啊都冇乜所謂嘅，甚至乎係落嗰個白色嘅 poster colour， 黑色咧落 ink pen 都冇所謂。我教個原理俾大家睇下嘅啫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初頭第一堂咧就會有一啲係 sketchy 啲嘅畫法啦。咁有好多貓啊，佢有啲將啲貓拉長咗就變條龍咁啊，好有趣嘅。咁2堂我哋完成一張咧，咁每堂我哋係個半鐘頭。我大多數咧係頭1個鐘咧係會示範。後半個鐘咧會有名畫欣賞，咁但係呢啲好彈性嘅，我睇到時情況或者同同學溝通，大家係想睇多啲示範啊，定係講名畫，咁我會再調節。好，我哋嚟咗頭2堂嘅熱身，跟住咧我哋畫 detail 少少，就係有一隻係獅子啊，咁就係 Dua 嘅，咁就係 detail 少少嘅。咁大家就算喺呢張畫咧見唔到白粉筆咧，我都會教你落嘅，所以唔使擔心。呢個係一個稿嚟嘅啫，咁係一個清楚嘅掃描啦。咁頭2張都係文藝復興時期嘅畫，所以啲筆觸都好清楚。咁有一個正面同埋一個側面，咁獅子啊、貓啊都係咁上下嘅。咁同埋有啲毛髮嘅處理點樣去排線啦，咁我會慢慢係講解説明。好，最後咧，我哋打大佬啦。咁我攞張油畫做 example，咁大家唔擔心，我係一個稿嚟嘅啫。咁係隻令身嘅白色馬，咁下邊有隻狗仔嘅。咁我多數係用隻馬做主體嘅，咁亦都係會係起稿啊，講翻個比例啦。咁每一堂都係會講呢樣嘢噶啦。然後就係講大家如果畫個 object 係咁光嘅時候，應該點樣做咧？咁會講多少少白色嘅筆係點樣用啦？好，以上就係3堂嘅內容啦。咁就歡迎大家
有底同冇底嘅朋友都可以嚟學素描，非常簡單。咁我哋就係有啲素描紙咧可以供應寄俾大家，不過你要上堂前早少少我諗預一個禮拜啦，鬆少少時間，我哋會寄翻俾你啦。咁嗰啲筆咧，我哋都可以有供應嘅。咁你喺嗰個填表嗰度就會見到有啲選擇㗎啦。如果自己大家有黑筆白筆，即係話有啲粉彩或者係冇顏色啦，冇顏色係會好少少嘅，可能今次有啲細緻啲。咁就都唔使幫襯我嘅，你可以自己有都得嘅。有隨便有咩問題都可以 WhatsApp 問我哋，好嗎？好，係咁，希望喺我嘅 Google Meet 素描班裏邊見到大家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to Channel。逢星期二6晚有新片，星期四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 畫在點點點片.com。拜拜。